99%人啊都唔知啊，炸薯條如果你直接係落鑊炸嘅話，再靚嘅薯仔啊都俾你嘥晒啦。炸薯條究竟係先飛水定係直接落鑊炸呢？好多朋友都中意食薯條嘅，尤其係餵食嘅小朋友啦。但係我咁講啊，喺屋企炸薯條，10個人入邊咧有9個半都炸唔好啊！炸完之後一陣間咧就會變軟啦，一啲都唔酥脆又唔好食。其實細路哥想食薯條啊，你真係唔需要出去買啦，你只要記住我呢幾個小技巧，你屋企都可以炸出外脆裏嫩嘅薯條啊！咁自己喺屋企炸咧，簡單乾淨啦，食得又放心喎。記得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同埋大拇指收藏好啦，方便你相對住做嗰陣咧可以揾得翻我。首先咧，我哋將呢個薯仔啊切成咁樣嘅薄片，再切成筷子咁樣嘅一個薯條啊。水滾之後加殼鹽同埋白醋，倒入薯條煮30秒，拉出嚟控乾啲水分。呢個時候重點嚟啦，想要炸出薯條啊酥脆好食又唔會軟，關鍵就係放一袋呢個我哋店一直用緊嘅呢個炸薯條專用粉。佢係特級廚師精心研製而成啊，落咗佢，其他粉都唔需要再放啦。而且咧唔單止可以炸薯條喎，用佢嚟炸雞啊、炸帶魚啊都可以噶。等啲薯條均勻咁裹上啲粉之後咧，6成油溫開中火落鑊慢慢去炸啦，炸到金黃酥脆就可以出鑊啦。咁樣炸出嚟嘅薯條啊，酥酥脆脆，再搭配啲番茄醬或者係滲啲椒鹽粉啊，真係好食到停唔落嚟嘅。如果話你唔知呢個薯條專用粉去邊度買嘅話咧，可以點擊我頭像下面有個櫥窗嘅，快啲帶翻去整俾小朋友試下啦。